LCA, you're running like a fire. LCA, suffocating higher. LCA, speed like racer. LCA, get in front of you, let me hear you say. LCA. Hello LCA Mark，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台灣嘅淡水，咁其實咧就離新北投大概半個鐘車程嘅地方咁樣。咁今日我哋會喺呢度食下嘢啦，行下街啦，咁又睇下唔同嘅嘢咁樣啦。咁睇下呢邊有啲乜嘢特色嘢，同大家介紹下咁樣。咁開始今日影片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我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咁拍片嘅時候係11月15號啦，咁就正值係週末啊，禮拜6日。咁其實逢係週末嘅淡水咧，除咗人多啦，咁都會有啲嘅週末嘅市集。咁我哋今日可以過嚟望埋呢啲市集。你要不要買回來吃啊？來，有就好了啦。因為頭先咧，佢俾我哋試食，我都幾好食，咁我哋試下啦。因為叫做花枝燒，過去佢加埋啲九層塔，好味啊！唔健康嘅嘢最好味。我發覺台灣啲餐啦，台灣啲小食啦，全部都好大份嘅，即係絕對唔係話平平地又好細份，好大份，所以成日食完咧好快，好似好飽嘅感覺。就係淡水老街啊！其實由淡水老街嗰度咧，一直向前行咧，真係比較前遠啲嘅位置咧，就係淡海。淡海咧就係近年台北一個比較新興嘅旅遊景點啦，一個叫做開始發展嘅一個地方咁樣。咁最近咧其實喺呢邊咧多咗一個叫做淡海線嘅輕軌鐵路啊。咁其實呢個鐵路咧就可以去到淡海啦，同埋沿線一啲嘅附近地方咁樣。咁嗰邊我哋睇下今日有冇機會去到啦，去唔到就留待大家發掘啦。咁但係嗰邊都值得去睇下嘅，因為嗰個係一個比較新興嘅旅遊景點咁樣。咁行入咗入嚟一條街咧，其實你發覺成個氛圍都靜好多呢度。感覺都好舒服。我哋沿路咧見到有一個淡水古蹟微型博物館啊，我諗住入去望下，好似好特別咁。佢其實呢個博物館係介紹淡水呢個地方嘅啲古蹟。我哋已經睇完，佢所講嘅微型係指成個博物館嘅 size 係微型。好少嘅啫，我哋會繼續向前嗰邊行。我哋諗住喺呢度買啲蝦酥、魚酥啊，咁網上睇啲人介紹呢間登峰魚酥，買咗6包，咁買咗辣味嘅魚酥同蝦酥，咁食過咧嗰個爽脆度幾好嘅，幾脆口啊嘅，咁唔會話腍咗啊咁個感覺。咁蝦味、魚味都有陣香喺度啦，即係啲蝦酥都係咁嘅啦，但係佢就幾唔錯嘅感覺，咁所以就買咗6包，6包咧就500台幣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喺淡水行街食嘢嘅一啲嘅記錄啦，咁希望你中意我哋嘅少少嘅分享啦。聽日咧我哋會翻個出去台北嗰邊咁樣嘅，咁到時咧再影俾大家睇啦，同大家分享下咁樣。咁再一次咧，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如果中意睇嘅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
可以嘅話咧，幫我哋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嗰個鐘仔。我哋下個禮拜日準時10點半繼續我哋台北嘅行程。VIP，我哋玩嘅